智慧齒是我們人裏面生出來最後一組的大牙，一般生出來的時間是大約應該17到24歲之間，當然有些人會早些遲些，所以這個數字上大家不需要太過斟酌，一般就是在20歲左右應該會出來的。咁智慧齒一般每一個人有幾隻咧？又係應該係4隻，咁四隻都係上下左右啦，咁各一隻。咁幾時會知道你有冇智慧齒？究竟你有幾多隻？智慧齒咧個成長咧就係會咁嘅。首先就係大約喺7歲8歲咧，佢已經開始出現噶咯。但係點解我哋唔知道有呢？因為佢未去經過呢個鈣化程度，去到大約一般12歲左右啦。我哋如果影啲 X 光咧，就睇到究竟。佢有啊定冇？但係嗰時候睇咗，就算佢冇咧，都唔代表一定冇嘅，因為有時候又係可能會慢咗。有冇啲人係少咗4隻嘅智慧齒咧？係好多時候都會有嘅，咁都好普遍嘅。咁喺唔同嘅國家咧，我哋都有記錄咧，知道，譬如話黑人咁講，大部分咧佢哋好少人咧係冇智慧齒嘅。咁亦都亞洲國家可能韓國人咧又有好多冇智慧齒嘅。咁至於香港嘅數字係幾多咧？一般。太過廣泛啦，其實由10%至40% 都不等，咁攞個中位就20%至25%度啦。咁啊，但係就每一有冇話邊一隻容易啲冇啊？究竟上面容易啲啊，下低冇啊？定話左邊定右邊咧？其實呢啲全部都冇乜一定嘅參考價值嘅，所以亦都唔需要太過斟酌。但係會提議咧，如果想認知自己有冇智慧齒咧，應該喺16、17嗰個時候咧，就應該認張。全片啦，咁我哋一次過可以檢視得到你有冇智慧齒嘅。